咧就嚟介紹一啲我有嘅推理類嘅收藏。首先第一樣就係呢個劇本殺啦，咁咧佢就比真係出去玩嗰啲劇本殺咧係小型啲嘅，但係咧佢又唔使任何嘅 MC 啦，咁所以咧要開係非常之容易嘅啫，只要你齊人就 OK 噶啦。咁咧佢中間咧就會有一啲線索卡啦，然後咧就會有一啲各自嘅劇本啦，然後大家咧就可以喺呢一個夜晚嗰度去討論下究竟邊個先係真兇啦。跟住就要多謝 Chloe 送嘅 Myrtle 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每一單案啦，佢都會有啲 statement 嘅，然後就可以提示你究竟邊一樣武器喺邊一個人手上啊，或者可能嗰一樣武器唔會出現喺邊一個 location 度啊，咁你就 tick 啦同排除啦，然後最尾去揾翻邊個做㗎啦，然後用乜嘢去做㗎啦，同埋喺邊度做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好玩嘅。同埋佢嘅難度咧會係越後越難，咁所以後面嗰啲咧就應該幾有挑戰性嘅。多謝 Micky 送咗呢個 Murder Mystery 嘅系列俾我啦，咁佢就係一個案件調查咁樣嘅存在嚟嘅，可以 solo 咁玩啦，亦都可以組隊咁玩。咁我 solo 咧已經過一半嘅啦，其實，咁但係咧我諗住等埋大家一齊先咧去揭曉呢個答案，因為我覺得其實組隊嘅時候都會有多啲嘅唔同嘅思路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可以放一啲我自己玩嘅時候嘅 footage 俾大家睇，究竟入邊啲配件係點樣，真係超級精緻。佢就話俾我聽，我哋嘅任務咧就係要去調查呢一單嘅謀殺案啊。其實我哋最終其實要揾嘅咧就係點樣發生嘅啦，喺邊度發生啊，跟住幾時發生啊，同埋點解發生啊。透過呢個 crime scene 嘅 report 同埋個 medical report 咧，我哋就可以 find out 到咧呢一啲嘅資訊。睇晒呢沓證供之後咧，就會發現我哋有一個人咧係有不在場證明嘅，跟住然後，但係如果連埋有不在場證明嘅人嘅話，我哋係有8個嫌疑人嘅。簡單地列咗一下時間線啦，我就將所有嘅證據都分類好啦。咁 E.F 咧嗰日係真係有，好似佢咁樣講咧，係有去過呢間餐廳嘅。然後咧佢有把刀啦，咁但係咧佢上面嘅 substance 咧係乾咗嘅茄汁嚟嘅。然後咧佢之前借嘅書咧，佢因為係做 fermentation 噶嘛，咁所以都好正常。咁但係呢啲咧，我覺得可以上網睇下究竟係咩嘅書咩嘅戲嚟嘅。然之後咧 NH 就係有把刀喺佢個褸袋度啦，然後佢又同死者鬧過交啦，然後撞到同事隻貓啦，同埋佢曾經同死者喺個酒單上面有爭拗嘅。Didi 對佢嘅矛盾咧，就應該係成日俾人搶公鹿啦，同埋佢應該係以為自己隻貓係俾呢個死者殺咗。剩低嗰啲內容咧，就推介大家親身試玩去體驗下啦。